你買舊電，即係如果你唔換機，你唔諗住換細嘅，你唔諗住換細，你唔諗住換細嘅，俾兩嚿咯。俾啊，出咗俾啲啦，聽下停佢而家出得手。你呢座係隔咗3年嘅，如果有一隻牌子㗎，佢喺美國啊。我可以換咗換殼啊嘛，換咗牌子名啊嘛。屌你，4進1喎！但係佢對唔翻個軟件咧，DJI 有部分都係軟件，佢對唔對得翻 DJI？一模一樣。你要睇即係由手機同個軟件。唔係啊，啲軟件一模一樣，不過唔同嘅名咁解咋。機我知啊。咁啊，梗係唔可以用翻 DJI 嗰個軟件啦。睇㗎。我都驚喎。好撚痛啊！而家啲咬柴咁喎。呢隻有冇毛後邊？我都想買隻冇後邊，我覺得後邊啲成日真係爭後邊係個窿。如果又係窿咧，冇後邊，呢係冇咯。呢個冇呢個牌子，我都有個窿咧，我諗都夠啲人。我以前睇紅色短筒有你襯雙十有冇平我睇咗，應該未係正。唔係啊，你官網買嘛？大盤，你一係就而家買住1200蚊件，跟住你啲1000當1000二嗰啲，跟住再等500你1000當1000㗎嘛？跟住再等佢大下先。唔係喎，我見鹹魚啊，唔係啊 ，OT 啊，300幾，你知係都係假㗎。幾蚊嘅嘢喎，我唔夠膽講啊！因為我買過個假嘅80幾蚊，差唔多。佢其實而家織得好靚喎，即係你個感覺係出嚟個分別嘅。效果得唔得先？出到邊個效果都唔知啊，定係我以為啊，唔知啊。你一着就係一樣嘅喎，佢一樣係出面嘅。冇啱就變啦。應該就有啱嘅。但冇準成。保養冇夠。有，唔夠啫。好多呢個嚟好多。我阿媽我真係好撚辛苦。啱邊個字啊？好啦，冇啲唔係啊！我話媽佢好特別辛苦。係啦，防住一秒。成場走嚟走去嗰啲咯。呢度仲好早㗎喎，8點3㗎喎。咁快爛走？啲 action 有一場喎。係啊，因為
佢出㗎嘛，有身，佢呢度而家都搞到咁嘅。太多類近啦！你去華強北嗰啲地方咧，部機跟我一樣就去用到冇乜技術可言嘅，你而家唔係播雲台咯，係嗰個同埋佢個軟件去剪片。你而家有冇教追蹤啊？冇啊，追唔到波㗎，淨係追人嘅啫。跟住下一代唔係追，不過呢個唔係雲球，佢另外有個係追波啊嘛。但係專登買部機咁樣影到晒。追波咧，佢有得觀近啊、觀遠啊睇落好睇。認真啊！俾我激氣啊！咩啊？話連續3球，我叫分高嘅。呢個腳背嗰度，呢個嚟咯，你要做呢個動作咧，呢度。幾條韌帶？我以前打波時，如果一咁樣喐咧，隻腳難打聲啊！啲就韌帶嚟嘅喎。韌帶唔同幾樣嘢，有啲跟腱嘅我已經做咗。係國慶嘅時候，我點樣講㗎？國慶嘅陽光。哇！勁啊！入樽飛埋入樽，個細牌向咗前中，向上跳入。踩界喎！
細個冇翻嚟啊，乜嘅？有啊，之前已經遲咗半個月多啦，9月中咯，應該9月14號啊。唔係啊，北京啊，所有全北京都係因為9·3我就閱兵嗰年係跟住正常睇咗上去俾機禮，哇！有一個禮拜六定禮拜日前，哇！朝陽到地鐵站通 Q 曬，又地鐵站通晒。係啊，軍人喂，你唔覺得機械人好撚嘥時間咩？係啊，有個之光，但係你而家水底機械人唔係普通嘅小學啫嘛，機械嘅手。好嘥時間啊！機械人啲嘢都係。屌你話陳成英連個仔去小型賽車啊！嚇？佢有男啲人睇佢女友。阿勇個仔放學好勁㗎，阿勇啊，攞晒獎㗎喎，小學應該係中學都係中學。攞獎啲又好 Q 得，又都唔使翻佢，每日唔會幫佢補翻課。學完收貨。嚇？係啊，呢個真係除非好中補獎。原來係話有個有個女仔話玩賽車玩到好正啊！原來係自己俾我個細仔講啊，1年過7位數啊！嗰個影版做㗎嘛你嗰種賽車都係聽話㗎，賽車都係輸錢㗎。拜拜。去玩 F4 啦而家。賽車都燒錢啦，一般人玩。15歲啊！15歲已經係個拉神。你都係得嘅。除非特區政府資助你，唔係我。你講國家啲房車，你睇嗰啲都係過紅出名嘅，睇佢揸都係唔係，我初頭以為係培正咩嘅，點知原來唔係，係佢自己俾錢啊！然後跟住我攞到獎之後，培正就係咁鋪佢。喺邊度玩啊？呢啲嘢，我一般。哇！培正有個女仔，而家已經玩 F4 啦。咁又跟住我個仔識佢，知道嘅，識佢嘅。而家玩 F4 唔係正去玩小型賽車咪喎。都有個仔話每年7位數咯。
4個嗰啲掟兩球嗰啲，嗰啲正嘅。要玩啲越南嘅嘢。咦？有冇 slope 啊？我見我今日揸車過友誼橋嘅時候，經過氹仔嗰間咩學校啊？聖公會啊，有咩嘅喎？有滾軸曲棍球喎。每個仔就過咗低翻嚟，跟住教練過翻西班牙。咁即係點啊？讀書啊？跟住就諗住叫佢再去我睇波呀！